早晨，好耐冇見。今日去釣魚啊！而家6:23，都係指定動作啦。過去接咗朋友先。近排見到啲師兄釣到大嘅牛屎腩，我本人真係好鍾意食牛屎腩，尤其是係將佢起片打邊爐，冇得頂。食個早餐先。出發。Thank you。齊啊！冇乜風，唔會太大風，舒服，幾好。用啲再靈敏啲嘅球心啊！好，有條鐵線幫手咧，一穿晒咁多個街，方便好多。今日用嘅粉係呢幾包，呢包未用過，睇下好冇用。猜波粉嚟嘅，粟米粉，跟住就視覺粉啦，同埋蜆粉啦，呢啲不嬲都用開。好，開粉，垃圾自己帶返啦。未加水之前撈一撈先，跟住今次會撈埋粟米粒。好，講返今日用嘅架撐先。咁啊，兩套佛仔啦。第一套呢套 Grand Vega 嘅 GS 版，配呢隻 Razor X 嘅冇綁定嘅佛鉸 E 線嚟嘅呢條，係啦，出3號腳。好，另一套都係黑雕工房，呢個係舊版嘅 KM Japan。係zoom 杆嚟嘅，178可以 zoom 到205。咁我港珠用咧就長啲啦，所以 zoom 到205用。另外就係佢呢隻 Grand Vega JP23，而家就揾鼻流位，而家係漲流啊！漲流就向我就向呢個方向調，揾咗個鼻流位先。中魚。似係你啲 friend 喎，真你唔係滑啊！實啲喎呢條，暗釘啊！好大條添啊！應該又係暗釘。原來中咗條石狗，好細條啊！我咩都冇啊！又係嗰啲嘢。哦，第4條啊！越釣越大條。
唔係暗釘就係滑，冇第二啲。哇！火車頭。火車頭。哇！走鈎最順，呢隻鈎真係好用，真心好用，1號鈎啫。佛仔中火車頭，不過呢條唔係好大。好大風，起風突然。而家唞一唞，食個飯先。好大風，而家換一換個吊組，咁樣係咪叫馬騮吊頸呢？咁啊，魚唔食就人食。細嘢，哇！